係啦，係啦，係啦。咁嗰陣時我後生嘛，我咪考政府公務員。我第一份職業係做獄警，係監獄嘅警察。啊，咁啊，因為我喺監獄警察做咗幾年，就識咗好多都係江湖中嘅人，嗰啲江湖中嘅猛人啦。係啊，而且我又學咗好多嘢。監獄入邊咧係算係一個社會大學。係聽過啦。入邊佢好多嘢咧，你喺學校係學唔到嘅，只能夠喺嗰種環境先學到。係。咁你自己都學咗好多嘢喺嗰度。咁啊，我做咗幾年啦，覺得哎呀好討厭啦，唔想做咗。即係陪人坐監。係。啊，即係陪啲犯人坐監。咁都唔係嘅，咁但係你好有自由噶嘛。之後咧，我入獄警啊，轉去警察部。係。轉咗去警察部。咁啊，做警察啦。咁啊，警察嗰個年代，70年、60年代咧，警察咧，嗰個年代我哋香港叫百花齊放，即係好灰暗嘅時代。警即係匪，匪即係警，大家合作都出嚟揾錢，即係冇話分啊！你係警察，我係黑社會，冇啦，大家都拍住檔上㗎，大家都揾錢。因為嗰陣時咧，又知道中國香港要回歸中國啦。好多嗰啲以前嗰啲所謂我哋啲上級嗰啲警司啊、幫辦啲外國人咧，都開始貪㗎啦。以前唔貪，但係知道就貪。因為仲有冇幾耐時間嘛，貪啲錢翻祖家都可以有排嘆啦喺香港。係啊，嗰個年代就變咗造成好多黑社會啊，嗰陣時比較黃金時代。做乜嘢都得㗎，做咩犯法都有錢就得㗎。而家就絕對唔可能啦。係當然啦，當然啦。係咁，但係去到而家呢個年紀啦，即係除咗我見到嗱，依家身後面你見到有好多嘅酒喺度，你係咪已經係從咗呢一個酒商好耐㗎啦？因為咧，一個人都自己知道自己年紀大，唔可能再會年輕，最喺電影界再會上一層樓。冇呢個機會㗎啦，咁你要自己諗，你年紀老咗啦，你又揾啲生意做下。咁啊，我好彩有個機會識咗我哋呢個董事長。係。因為我同董事長咧，阿黃生咧都係，大家我哋係客家人啦，好朋友，好兄弟。咁啊喺個機會咧，佢就盲諗入嚟呢個我哋百利達走咗，一齊打天下。咁啊已經7年啦。我已經做咗7年老闆係嘛？咁啊，我哋一直兩兄弟拍住檔打天下咁樣。而家咧就由於我個關係啦，娛樂界我就運動好多我哋娛樂圈嗰啲好朋友一齊加入我哋百利達。就將百利達咧打成一個名牌，同埋明星酒，就咁樣啦。咁我而家成功啦。